人生真係好多嘅意想不到啊！計錯時間啊，係嘛？嗱，臨喺度食個早餐啦，趕唔切喺屋企食。好啦，今次響大阪來回去鳥取縣今日要搭嘅飛機啦，我唔記得係第7次定第9次啦，連續咧坐最後嗰行真係諗唔明點解一個人就會編到去最後嗰行呢？我試過都唔即時去 check in 啊，專登隔咗一輪咁先至去 check in， 都係排最後嗰行嘅，好奇怪。好啦，咁近排啲日本會大海嘯啊、大地震啊嗰啲傳聞啊滿天飛啊，搞到咧就話連啲航班都減少。咁你話驚唔驚啊？梗係有啲驚嘅但係其實響10幾年前啦，我第一次去富士山嗰陣咧，嗰陣時已經話富士山會響1-2年內爆發，甚至係幾個月內大爆發添咁一路等到而家等咗10幾年，佢都係仲係未爆發。咁有啲嘢就遲早會發生，必然會發生幾時發生又冇人知。咁所以都唔理啦有時間啦就盡量去咗先啦。超多人啊！不過效率都好高，咁用咗啱啱10分鐘就搞好晒啲出境手續啦。而家去登機閘口。好啦，嚟到 Recruit Town 啦，由江樂都上到車大概用咗1個鐘頭到啦，9個字到過關啦入境。咁跟住用咗1-2個字去買咗個 JR Pass， 就馬上即刻搭車過嚟啦。原本諗住直接去大阪嘅，不過都嚟到 Recruit Town 先啦，反正搭唔到嗰架 Haruka 嗰架特急列車咁嚟呢度 Recruit Town 度買少少嘢先。喺臨空城站呢度一出嚟呢，左手邊你會見到 Lawson， 右手邊呢就有呢個 Information Center 同埋呢一間 cafe。咁我哋喺右手邊呢度行再轉左，出咗building 之後咧，直行望住嗰個摩天輪咧就係個 outlet 噶啦，咁好易揾嘅啫。咁呢個 centre 有得同你寄行李啦，前邊都有嘅去到中間有一個位都有得寄存行李嘅，500yen一件。咁如果啲 locker 爆咗咧，你哋可以將啲行李咧擺喺嗰度咁都好方便嘅啫。嚟咗 Recruit Town 呢間大喜水產回轉壽司食咗1200 yen 左右啦。唔得啲嘢，原本諗住食多少少嘅，食咗5碟嘢啦，1200 yen 加埋，但係唔得啊！啲壽司一夾就散啊，同埋啲餡咧唔鮮味啊，係個最貴300幾 yen 嗰碟先至得咯，100零 yen 嗰啲唔掂啊，係算啦，好走啦。由 JR 站出嚟咧，就望住個摩天輪，一直行，好易咧就嚟到呢個 Recruit Premium Outlet 噶啦。而家咧真係唔憂冇生意啊，連 Outlet 呢度咧啲優惠都基本上 cut 晒啦，係免稅咯。因為我成10年前第一次嚟咧，啲嘢真係好平嗰陣時10算添啊，仲係2014年啊，冇記錯嚟大阪就咁好平嘅啲嘢真係。平到咧，哇！即係愛上呢個 outlet 就係而家就唔得啦，都幾貴變咗可以揀嘢都越嚟越少啦。原本都冇諗住買咁多嘢不過咧佢要買3條咧先至係13 yen 先有特價。如果唔係一條都7000幾咯，有啲就10000 yen 都有超過。咁買咗3條有平有貴啦，夾埋就13 yen， 3條牛仔褲。10年前咧就2000 yen 一條牛仔褲，買2送1，即係4000 yen 3條。咁今日咧就要13 yen 先有3條，哇！貴咗3倍幾啊！如果淨係用日元個 value 去睇哇，好恐怖啊！10年貴咗3倍好生意唔知係咪好咗3倍啦，好犀利。大家睇住咧，4號月台咧就係南海電鐵嘅，右邊咧先至係 JR 嘅，咁你就唔好搭錯啦。大家 share 月台嘅啦，就算對面月台咧，翻去機場嗰邊都係咁樣嘅，大家 share 嘅。就如果搭錯咗，你張飛又會冇用，要另外俾過嘅。
哇，好似打仗咁啊！響機場咧出翻嚟啊，新神戶終於計啱時間可以搭到新幹線啦。今晚住西明石啊，因為好平啊！今日啊禮拜五，聽日禮拜六，咁成個大阪啊、神戶啊、岡山啊，咁全部都好貴啊！啲平嘅酒店咧，亦都一早俾人 book 晒啦。咁所以啊，住到去西明石啊都方便嘅，因為有新幹線站響隔離嘅啫。咁出咗西明石站之後咧，向翻新幹線呢條路軌行前幾個街口咧，就係今晚住嘅酒店啦。咁都唔差噶，其實間酒店對面有Coco 屋啦，咁前邊有啲居酒屋新嗰啲便利店啊咁樣啦，仲有間100 yen 店，有啲麵包店咁都有嘢食嘅。間居酒屋開到3點啊，頭先見到，咁都唔錯啦。最緊要因為呢2晚咧加埋都係660蚊嘅，咁其他酒店貴到咧係2倍3倍啊，貴咗好緊要啊，貴得一到禮拜6日就好犀利咁所以就寧願住遠少少啦，都住翻呢一度，唔錯啊，幾好啊！